2罐，平均每罐20蚊，足足慳到近4蚊，成16%㗎。雖然平咗咁多，但係食咁多罐頭都係唔健康㗎，久唔久食一餐好啦。人民係老闆，你自有得揀。由今日起，人民公社為你提供更多健康環保、價廉物美嘅產品。只要網上登記成為會員，立即享有購物優惠。創新會員分紅制度，每6個月仲會按購物金額比例將公社盈利嘅51%回饋會員。快啲上 www.communepopulaire.com 登記啦！最近我喺美化射箭教室上完射箭訓練班，而家至知道點樣為之射箭，同一般嘅射箭同樂日唔同㗎，嗰度係由香港射箭總會認可嘅註冊1級教練 Raymond Lee 負責教導，佢唔止風趣，仲好用心教㗎。咦，咁啱晒我啦！個地點喺邊㗎？喺港鐵荔枝角站 A 出口。想知道多啲詳情，可以打25151161或者 www.bermond.com.hk 睇下啦。靚煲王竹新推出赤版豚骨煲，鮮辣新口味，好特別。除咗正宗澳門豬骨煲同靚煲王，佢嘅新鮮手切肥牛同專門搜羅嘅優質新鮮生料，亦都遠近馳名。靚煲王仲係衛生署認證嘅有形食肆。嘗一嘗靚煲之味，即打23990812或上 www.23990812.com。喂呀，你做咩唔望我啊？哇，小姐，你成面暗瘡同黑頭，唔係唔望，係唔敢望啊！吓，我已經試咗好多方法，但係都冇用喎。不如你星期一或者星期三晚收聽明星潮語館同食得精彩時段嘅 Jacqueline 護膚教室，皮膚及暗瘡治療專家 Jacqueline 會講解不同嘅皮膚問題，教大家養生美容、健康身體、改善皮膚嘅方法。到時點指望你，仲錫晒你添。教你健康身體、改善皮膚嘅 Jacqueline 護膚教室，由 Jacqueline Beauty 送上。想終極暗瘡，快打31884002預約免費皮膚諮詢。林宇陽、慢必、星舌醫生、劉墉，仲有袁黎明同靳文之，同你一齊打造妄想最大黨。好，翻嚟第3節。好啦，繼續妄想最大黨節目。咁啊，呢一節講下啲政情先。咁啊，有網友邊一區嘅政情？未講一講主席篇文先，我想講下。因為有網友問咧，點解主席投稿去《蘋果日報》？你有冇答過啊？要答嘅咩？其實呢個 OK 好啊，有人關心咁就可以明白嗱。咁咧就都要有人關心咗點解我哋杯葛所謂《蘋果日報》咁喺度登文嗱。咁首先我哋杯葛主要係關於佢嗰個採訪啦，同埋即係佢哋對人民力量即係喺個政情唔係即係港聞版啦，即係成日都有惡意抹黑啦，同埋捏造啦咁。但係咧同樣地喺即係論壇版咧，其實咧負責嘅李儀先生咧，其實就都頗係欣賞人民力量嘅，特別係我哋拉布之後咧，都寫咗好多文，都支持我哋啦，亦都即係呼籲好多其他黨派嘅參與啦，即係咁，所以咧就即係咁，既然我哋有即係同李儀先生都叫做惺惺相惜啦，咁當然佢係一個好資深嘅文人啦，咁樣咁佢亦都會對論壇版咧，其實佢係主要負責人嚟嘅，咁佢哋希望咧即係各界特別是佢欣賞嘅譬如即係政團啊，或者朋友可以有啲聲音可以發表，咁我哋覺得我哋如果能夠將我哋嘅諗法可以咧俾廣大嘅市民，特別係即係民主派支持民主派嘅市民咧，可以理解得到咧，都係好嘅。咁所以我哋覺得咧，即係喺論壇版嗰度咧，我哋即係如果可以發表文章，俾即係市民可以睇到嘅話咧，我哋覺得問題不大。我希望更加多呢啲機會添，令到人民力量咧嗰個諗法更加多人認識，從而扭轉普通市民對我哋嘅誤解，甚至從而扭轉咧其他對我哋惡有惡意嘅人嘅捏造啊或者誤報咁。咁所以希望大家咧都支持，因為我哋咧做嘅嘢咧，我哋都係主要係為咗人民力量好嘅啫。咁咧講開《蘋果日報》啦，咁《蘋果日報》有一個叫做李八方，即係政情啦，等於講啲政壇嘅八卦料。咁曾經咧都燒過 Erica 同埋星矢醫生啦，就話你哋咧想去九西選啦，咁而家就即係呢啲係佢不攻自破啦嚇，即係醫生就積極考慮港島，Erica 就積極考慮新東啦。咁我哋真係百思不得其解，點解會有啲
咁嘅人去寫呢啲古仔咧？呢啲係完全係媽咪姐式，係匿埋房嗰種媽咪姐添，即係完全係冇收到咩風咩料啊，而係寫出啲咁嘅古仔。今日都可能有人放料嘅，咪係，但都係真係料咯。都要去思考下，你打個電話問下得唔得啊？即係係嘛？我哋又唔係唔聽電話唔答嘅。而家個記者，而家啲記者係咪就係咯？即係我嗰陣時聽嗰啲八卦週刊咧，佢哋最衰嗰間啦，即係最衰嗰啲咧，佢哋諗咗條 line，即係話跟住周圍問人喂，如果佢兩個譬如萬必同 Erica 咁，你想寫佢乜嘢啊？咁樣寫訪問即係 survey。唔係佢問周圍嘅人，得到一條比較好嘅故事啦，就覺得我就寫寫啦咁樣，即係咁。有啲就看圖作文啦，即係影嗰啲相就作文啦。咁今日咧有一單咧就係講話都好笑喎，佢寫話江湖傳聞人民力量氣勢就強勁咁樣喎，氣勢強勁點解江湖？多謝係啊，點解江湖氣勢強勁？咁啊，首先我多謝晒啦，如果係真嘅話咁樣。咁毓民咧就點都贏㗎啦，咁而家咧就諗住派多一條隊出嚟選啊，咁就話馬草泥咧已經準備就緒，就據知咧綠卡亦都已經放棄咗，第一就係綠卡。唔啱，成日都講綠卡。係護照同綠卡係有好大嘅分別。你都係放棄綠卡咁有啲？唔係啊，梗係唔係啦。唔係我知，即係綠卡咧，你就咁去領事館咧放低就走得㗎啦。同埋你綠卡係冇永久居留權嘅，應該。都有嘅，但係就唔係護照咯。唔係即係唔係個 status 唔同咯，即係等於你係 residence 定係 citizens 係有兩種分別嘅。咁總之咧就講到話馬蘇嚟放棄綠卡啦，咁啊唔知跟住就已經。準備參選就主要攻咧就係要吸咧民主黨同埋右派嘅票咁咯。真係唔好明。首先馬草泥啊，即係都辭去咗執位啦，咁而家又話參選，即係你寫嗰個你都用個腦諗下啊嘛。同埋之前個講法唔同喎，先有網友都講啦。之前即係話你同阿星醫生嗰陣時候咧，就係馬仔又同我哋反台又咩嘅喎。接身未明啊嘛，咁而家一個講到一個新東就即係明顯。咁但之前明明反咗台㗎，咁係之前係因為唔支持佢出選，所以反咗台。即係嗰個古仔，其實講緊係有冇3個禮拜？冇3個禮拜啦，最多係啊，咁即係奇怪啦。冇3個禮拜嘅事喎，咁快又有另外一個部署啊！即係講緊好似籌錢好容易，即係求其嗌就有幾百萬落嚟就可以去選舉㗎咯喎。所以就即係嗱，蘋果有蘋果心咁，呢個當然係完全唔可信啦。以我雖然近排同馬蘇黎嘅接觸唔係好多啦，咁但係我都知佢應該冇放棄過佢個美國國籍啊。咁所以亦都即係連我哋都唔知李百芳就會收到風嘅咁。即係而家聽日去放棄，唔知放唔放棄得切啊？咁樣應該放棄唔切啦，放棄唔切啦，係嘛？都係傳我啊！7月18號都點解冇人問？點解林美又唔參選？咁同埋關心，sorry 即係講到咧，有人關心喎，琴日有人問喎，要開兩條隊咁樣嚇，咁呢個就蘋果啦。咁但係東方亦都有篇奇文喎，又係嗰啲政情版，係琴日定前日啦。咁就講咧話，主要係講兩個人嘅，一個叫做譚香文，一個叫做陶君行。咁咧就話譚香文咧以大局為重，為咗保梁家傑咧就決定唔參選啦咁樣嚇。咁啊當然譚香文就即時咧打晒電話俾嗰啲身邊識嘅人，就話：喂，我冇講過唔選啊！你識唔識佢嘅？我梗係識佢啦。咁即係你都收到電話？我都收到啊。係咪午夜凶鈴嚟嘅？唔係，日光日白。朝早嘅係啊，就講佢話：可能咧我之前咧講過一句話咩冇先選喎咁樣，咁啲人咧就即係借住呢句咧就講話我唔選啦咁樣啊。咁佢就話從來冇講過話唔選嘅。咁但係另一個説法咧就係話陶君行咧又諗住唔選咁樣，就唔知佢點解唔選啦。咁就集中票源咧俾黃洋達咁。真係好奇呢件事。咁但係蘋果日報你同陶君行好熟噶嘛？咁你可唔可以打個電話問陶君行，或者係咪下個禮拜會有一篇陶君行出嚟就否認啦咁樣咧？即係我嚟做新聞嘅，即係好笑啲新聞。唔係呢個東方唔係蘋果，係東方。咁但係東方都係相對我真係覺得東方係相對嚴謹嘅呢啲嘢，即係空穴來風你都會求證下。咁但係呢個風即係譬如譚香文唔選，陶君行唔選，係點樣嚟嘅咧？係咩人放出嚟咧？真係令大家百思不得其解喎！邊個？即係你去試下做啲思考實驗，係邊個可能放出嚟啊？毓民放出嚟嘅係咪啊？其實。呢啲放呢啲風咧，可能梁家傑放出嚟咧咁樣，梁家傑放出嚟，咁你又都有譚香文呢個部分啦，係咪先？係，咁啊，
即係放，即係咁講啊！係即係個個都有權放出嚟，但係你咁放出嚟，你都試下放睇聽人報紙登唔登你啊？係啊，咁樣登跟你個古仔嗰條。但係就係跟咯。白姐姐咧，白姐姐而家係想選超級區議會嘅最後掙扎緊，爭取緊唔係掙扎，對唔住啊！最後爭取緊，嗰陣時唔知邊個話啊，睇到新聞話白姐姐同謝偉俊分手喎，咁我心諗話會唔會即係真係？即係假分開咧，即係等啲數。如果白姐姐真係最後要衝入集選超級區議會，等啲數唔好入謝偉俊嗰度啊，咁樣啊。你知頭先我哋講緊邊區啊？講緊九龍東區，即係九龍東區咧，其實都好多古仔可以講。其中一個古仔咧就係關於黃國健，係而家佢係最騰騰震嗰個，因為佢係現任議員，佢咧。係最驚咧，係因為謝偉俊嘅參選，謝偉俊嘅吸票能力咧，即係左中右佢都吸到咧，係會令到佢落選。咁而咧，佢喺議員嘅認知度嗰度咧，原來咧亦都係偏低。其實工聯會嘅兩位議員咧，佢哋嘅認知度咧都係相對低。黃國健覺得自己大鑊咧，就係啲人咧記得黃國興個名，唔記得黃國健喎，見住佢叫佢黃國興喎咁樣。其實啲名係好難記，即係工聯會從來都。除咗陳婉嫻同埋鄭耀棠之外，你好難噏得出佢有啲咩議員，即係潘佩嘉啊，唔係潘佩球啊，或者嗰啲麥美娟，即係等等。如果我唔係真係好認真去做選舉，又或者我好留意呢啲選舉嘅新聞，我真係唔知佢哋邊個，我淨係知道工聯會咯。而工聯會即係坦白講嘅選民就係唔理邊個出嚟選噶嘛，佢哋真係亂咁派一個人出嚟都覺得係贏到噶嘛，都會有組織票地贏到噶嘛。咁但係而家黃國健就騰騰震，即係驚住謝偉俊搶佢票，即係搶得佢嘅票多啲。咁咧又有聽過一個坊間嘅民調咧，就話民主黨嘅胡志偉咧嘅支持度咧都係出奇地低喎。即係以計票數嚟講，當年李華明加胡志偉幾多票啊？主席6萬幾㗎，好犀利㗎。但係咧有一個講法咧，就係個話咧，佢嘅支持度咧仲低過譚香文。咁呢啲都係咁聽啦，啲故仔從來咧，我聽呢啲民調咧都係冇話信與唔信嘅，因為你即係求其咁都可以講下我哋聽到嗰個版本嘅。求其一張抌落，關於九龍東。係你聽到嗰個係點嘅咧？我聽到個版本即係純粹我都係道聽途說嘅啫，大家中意入腦就入腦啦，唔入腦就你當係啲風水佬呃你3日8日啦嚇。如果你當謝偉俊係民主派或者唔係完全建制派嘅時候咧，咁佢哋做咗一個嘅，咁就謝偉俊跟住就係譚香文，佢兩個幾叮當碼頭嘅，OK， 即係梁家傑最高，梁家傑就係最高，OK， 跟住就之後就係謝偉俊同埋竟然將謝偉俊放咗入民主派嗰邊嚟，即係冇話咧，即係喺民，即係我諗試下，即係即係喺建制派、保皇黨以外，跟住先到胡志偉，而胡志偉所得嗰個 percentage 咧，係遠低於佢哋08年2張，即係民主黨2張飛夾埋時候所得嘅票數嘅，即係佢而家嘅認知度，跟住就係陶君行，而最後就係黃仁達。即係根據我聽翻嚟嗰個版本就係咁樣啦。咁至於實際又或者呢個版本係邊個做嘅咧？其實我都唔肯定嘅。不過冇嘅，即係呢啲即係當然而家其實都係生出入咁嘅亂咁噏就係噏啦。同埋即係老實講特別係即係所謂激進派啦。譬如4年前嘅新聞都已經係證實過，其實民調一定係低嘅，毓民都好低㗎嗰陣時一開始，但係而家即係有好多人都有一個好奇怪嘅印象就係。點解 Mandy 咁高咧？譚香文，Mandy 就係獨立議員啦，佢應該就冇裝腳噶啦，即係冇人即係專登黐埋佢話俾啲票佢。又真係有啲嗰啲師奶全部曾經做過啦，係啦。佢一來即係佢曾經做過，但係佢都係做功能組別嘅啫嘛。但係雖然佢都有一役，即係佢都被曾經稱過為新聞村女神噶嘛。冇錯，即係嗰一役。You may turn, but the lady is not for turning。即係佢曾經有一役比較出名啲。但係真係有啲人好奇怪，就係點解 Mandy 會咁高咧？唔係咁，始終佢係一個做過立法會議員啦，而佢做過民選區議員，亦都做過民選區議員啦。咁亦都係 You may turn, but the lady is not for turning 啦。咁嗰一次都幾。即係焦點喺晒佢度嘅咁樣，咁佢亦都即係仲有好多嘢嘅，譬如嗰陣時由 ICAC 查佢啦，又要打上高院啦，關於嗰個所謂賄選事件啦，咁佢都比較多新聞嘅。老實講，其實即係如果比起黃國健，我可以肯定 Mandy 係一定多人識過黃國健咯。咁肯定啦。係啊，咁所以譚香文會係我明白佢係會多人認識過其他，即係我相信佢一定多人識過胡志偉添咯。同埋咁講，成個立法會議員參選過或者做過議員嚟講咧，一個咁嘅形
象嘅師奶咧係冇噶，係得譚香文一個嘅啫，我覺得。所以佢好 stand out 㗎喺呢方面。答下呢個問題。有啲人話咧，佢屋企附近咧就見到好多民建聯嗰啲旗幡咧就插晒喺度，咁應該點處理咧？可唔可以投訴佢哋咧？可以，係啦，嗱，有幾個方法你可以投訴嘅，你又可以投訴地政處或者係食環署嘅，係冇錯，即係其實佢兩個 department 咧都有關係嘅，但係佢兩個咧就好中意射波嘅，大家互相交波就你唔知佢交到去邊嘅，成日用啲假身嚟呃你。但係同埋有個說法咧，就係咧食環署你而家投訴咧就冇翻工嘅，所以咧你投訴得嚟呢要禮拜一，咁有啲陰招咧，禮拜一就拆咗，有啲陰招就叫做咧禮拜五晚就行啲 banner 出嚟或者啲旗出嚟，跟住就禮拜一朝咧 office hour 前拆咗，咁就耐你唔何噶啦咁樣。不過我哋亦都未做到呢啲嘢，咁啊，即係個人有個人嘅怪招啦，有啲人用呢招，譬如方國珊咧，佢就用掛呢個哪吒嘅 banner 出嚟，咁到時你告佢咧，佢話唔係我嘅喎，咁都得嘅喎，冇人叫投方國珊，冇人話嗰個方國珊喎。又或者而家大家行過街邊咧，見到好多二拉架就咁棟咗喺度咧，但係就側邊係冇一啲即係義工啊，或者係嗰個政團嘅團隊喺度排緊嘢或者看守住，因為其實其中一個例咧，即係踏入咗選舉期之後先有一個例咧，就係你每次擺呢啲選舉嘅展示品咧，你都要有個團隊喺附近側邊嘅。如果冇嘅話咧，其實係可以即係你又去投訴嘅，咁如果大家話即係蓄意破壞佢啊，咁就梗係唔得啦，因為咁樣係會俾人告刑事毀壞噶嘛。我一個做法係點樣咧？我係成日做嘅，幫佢收架，我就幫佢收架，好簡單嘅咋。你行過就咁剔高個易拉架，跟住佢就會跌落嚟，佢就捲翻埋㗎啦。佢就捲翻埋㗎啦。咁大家可以做呢樣嘢。咁我今日同啲義工食飯咧，就話見到原來嗰啲保皇黨咧，佢哋就係有人負責行架，行完架咧就可能夜晚就翻嚟即係。兩個人一架車就收翻晒成區嘅易拉架咁樣嘅，咁我哋做個實驗就係試過幫佢收皮啦，即係收咗個架之後咧，咁係成日咧都係冇人撐翻起㗎，即係咁做啦。咁所以不妨係嘗試下做呢一啲嘢。即係我唔建議大家即係淋油或者破壞界欄嗰啲易拉架，即係一定唔得嘅。咁但係你就可以幫佢收翻佢咯，即係唔好等嗰啲即係俾啲風吹爛晒啊！唔係嗰啲員工可能好辛苦嘅，即係要收咁多個，咁你幫佢哋收好啦，係咪先？係啦，早啲收工嘛，係幫佢哋。咁啊，講開工聯會啦，工聯會就係成日話有咩30萬會員啊之類啦，好多㗎，好強勁啦！你報過佢啲 course 我都係工聯會寄信去，我一定會投俾你啦，王國興。咁啊今日咧信報有一篇咧就係專訪。新界東嘅葉偉明嘅，咁葉偉明咧都承認自己係喺眾多立法會議員裏邊咧所認識嘅比較認知度比較低，知名度比較低，出街未必有人認得，即係嗰隻啦。咁但係佢好坦白講咧，佢覺得佢係會當選嘅，即係憑工聯會嘅30萬會員。但係咧佢就有個心願，佢就希望唔好考第尾，即係唔好考第9，係啊，唔好考第9，即係當選都唔特止，仲要跑第8以上添嘅，唔好考第9。所以咧，佢如果佢都要努力咧出嚟做呢個競選工程，咁我覺得信報又好好咯，即係幫佢明知佢會參選，幫佢做一大版嘅訪問咁樣嚇，就因為冇知名度、認受性低，所以幫佢做一班訪問。咁多人，你係咪輪流幫佢哋做咧？咁噶啦。咁啊，仲有如果講起工聯會，講多個工聯會小道消息啦。今晚我收到個消息咧就係嗱，工聯會咧就諗住係風車效應，一個軸心叫陳婉嫻選超級區議會，跟住帶住咧邪惡軸心啊，帶住就五反即係5區直選。咁啊，其實啲人名咧都講晒出嚟噶啦。港島區就係日以繼夜，夜以繼日嘅黃國興啦。九龍東頭先我哋講嘅就係黃國健啦，冇錯。新界東亦都頭先我講嘅係知名度低唔想考第尾嘅葉偉明啦。新界西就係剩女麥美娟啦，即係叫阿 CY 介紹男朋友俾佢嗰個啦。本來新界西嗰位係黃國興嘅，咁啊，因為潘佩球頂唔順港島，諗住輸硬，所以就要黃國興咧。半年之前咧就調翻過港島區啦。咁而家嗰個變數咧就係九龍西啦，本來我哋就好開心見到工聯會咧會出選九龍西嘅，因為當日我哋成日話梁美芬贏咧就贏3個會嘅啫，教會、工會同埋黑社會啊嘛，即係講笑咁講啦。咁啊，如果工聯會佢自己出翻嘅話咧，咁搶翻梁美芬嗰1/3票翻去咧，就好大，佢都好危嘅，梁美芬會落選啦咁樣。咁但係今晚我哋收到一個小道消息咧，就話工聯會嘅周聯橋咧就會唔選。咁嗱，亦都係嘅喺工聯會呢5反花反裏邊咧，
周聯橋真係我噏都爭啲噏唔出嘅，要頭先上翻 Google 揾翻嘅噏錯啊，噏咗周俊橋嘅啫。咁所以咧，佢唔選咧，亦係我諗有左派佢哋嘅計算啦。而家我驚住咧就係好多地方有人做緊啲劃船嘅功夫咧，將呢啲保皇黨裏邊嘅內訌咧係擺平，即係以呢個工聯會其實民建聯都唔讓噶嘛。但係今次咧，如果佢真係決定唔選咧，係保梁美芬嘅一步棋嚟嘅。可能阿梁美芬契爺嗰個邊個啊？林武係啊，即係有翻啲功夫。林武好似話就升官噶嘛。咁咧就即係幫翻梁美芬。咁雖然啊頭先我同主席講過，咁都未必梁美芬實得㗎。係啊，因為上次佢贏阿毛依依千零票嘅啫，其實2000票到啦。咁但係佢而家喺黃埔做區議員做咗咁耐，又今屆你哋追擊佢，黃碧雲加升士醫生，佢都係升票喎，即係證明佢都係有啲你講種票好，乜嘢都種花好，種咩佢都係有啲功夫仔㗎，即係佢亦係梁營嘅人喎，你須知道，可能就係梁營可以同工聯辦。工聯會、工聯辦一樣嘅，佢可能有啲吸到一啲新 fans 咧。佢啱啱出咗本書嘛，係啊，本書咁精彩，Stephy 定咩嗰啲，勁過 Stephy 啊，咁樣啊，即係作為一個教授，梁美芬仲有中國法律嘅教授，可以出到一本咁精彩嘅書，又係呢啲啦，即係世上難得。即係你鬧劉健儀，即係嗰啲相執得唔靚，冇出街。一本書你錯別字，人人都會啦，10個8個呢個在所難免。你喺香港的命運都揾到好多，但係佢真係錯得好離譜喎，啲記者。咁隨手揭下都揾到咧幾廿個成段重複印又有嚇，咁緊要。我3個字又我即係唱歌啊，即係直錯字啊、執錯字粒啊嗰啲全部。喂，呢啲我都覺得係可以，即係可以講得過你執錯字粒嗰啲，但係佢係去到中文嘅結構都有問題，即係我呢一個讀到6年班中文，我睇都覺得你黐線啦，係荼毒緊㗎，你唔好話我啲食字啊呢啲先荼毒啊。係啊，咁試下可以，不過你太 minor，佢就罄竹難書啊，佢嗰啲罪狀，即係如果你攞嗰本書出嚟講嗰啲錯字啦，即係太過便宜咗，便宜咗。佢而家我哋花絮正情咁樣講下就冇所謂啊，即係佢求其攞件事出嚟都可以，即係有排講。咁如果工聯會又少一個參選人嘅話，咁九西就即係個格局就更加明。咁咪冇得嫻姐一個風車帶5個咯，咁唔好喎，我覺得甩咗葉喎，所以唔老禮喎咁樣。積極考慮派翻潘佩球落去九西，周聯橋唔得。如果我係潘佩球，我舉手可唔可以翻九西搏一搏啦？橫掂都冇啦。你個周聯橋唔選，因為如果建制派能夠擺平咧，係對於民主派嚟講係唔着數嘅，好似而家譬如新東咁遍地開花，建制派好民主派各出9條隊咁咧，係一個好精彩嘅事嚟嘅。譬如田北俊，佢以為佢實選到，點知呢個邱榮光啊，係邱榮光，即係經濟動力。哇！真係稀客，我哋派單張撞到邱榮光開站，不過唔係本人。二拉架啫，同埋家人派單張，但係依家好稀客，所以我專登攞咗佢係建議喺單車道成個新界東貫通咁樣。係，咁好多人都講緊呢個議題。佢係環保，佢原來打環保議題嘅嚇，亦係咁佢哋未考慮，佢話未決定選唔選，但係咧禮拜1有新東嘅地盤開張噶啦。咁劉皇發係會去做剪彩嘉賓嘅啫。但係即係今年嘅鄉事派都拆到七彩喎。係啊，即係就算你話以為以前就買到一個即係碼到一個鄉事派咁，你可能納到好多票嘅，數以萬票計數。喂，但係今次似乎鄉事派個陣營都分咗好多節喎，無論係新東定係新西都係。係啊。咁所以即係其實你話我有鄉事派支持，都唔代表你係在定粒六嘅。所以有啲人係即係估田北俊啦，都係細危嘅。即係譬如我哋都識一個記者估。佢係得4000票啦，買單。咁又咩？應該就唔會。佢買嘢，佢應該咧係全個新界東咧使咗最多錢，即係未選之前已經使咗最多錢嘅人。佢係買咗咧，係我諗如果的士保守估計，我諗有200-300架先。起碼有好多啊，係梗有一架喺左緊嘅呢個。我頭先搭嚟嗰架都係，本來唔想上車嘅。呢個係良知行動。咁原來咧佢啲良知行動亦係好大巴士有，小巴亦有，地鐵。亦有地鐵咧，仲唔係觀塘線都買埋，即係無孔不入，即係觀塘線可以係彩虹轉車啊、九龍塘轉車咁樣嘛，所以觀塘線佢都買埋。
你話隧道入口咯，搞呢個良知行動咧，可以。其實我覺得唔使搞佢，即係選舉從來都有一個好吊詭嘅地方，亦都最有趣嘅地方就係即係當然有錢就好辦事啲啦。咁你可以即係做好多大型嘅 media 廣告啦，但係即係選舉成日就唔係有錢就一定贏緊。但係咁，你見自由黨都係係咯，咁所以即係你又覺得我即係見到呢啲，我唔會特別覺得佢又好啦，或者羨慕佢。不過有 presence 都係緊要嘅，即係我哋用咁多千萬多廣告，都希望有 presence。咁有啲人話佢嘅機會，田北俊嘅機會大過維園公主，咁當然啦，維園公主嘅機會梗係維園公主係第一次選直選啦，田北俊係贏過直選。係啊，同埋維園公主都賣咗200架義無反顧啊！即係頭先我哋話。咁仲有另一個加分咧，就係聽講范徐麗泰咧就唔幫葉劉啦，今次係暗助呢個劉健儀。係啊！哇，真係深，我覺得真係哇深度咧。即係唔幫呢個師妹啦，係啦，之前係幫阿師妹葉劉淑儀噶嘛，咁所以係啊，邊間學校啊？St. Stephen Girls 啊，咁咧就。即係講下人哋選情，又講下自己啦。咁啊，我從來又冇見過民調啦。你有選情咩？冇人民力量選情啊，即係選你嘅選情。人民力量嘅選情，咁就講下。咁啊，聽講有人話咧，就人民力量咧喺各區咧嗰個支持度咧係出奇地高，即係可能不過亦都可能話出奇地高意思係你估人民力量之前係得0，咁而家有0.3咁樣，所以就好高啦。3%，而家你見到7、8，咁你就覺得好高啦。係啊，我諗住啲人可能開頭估你得0.5，而家有1.2咁。係噏唔出啊！其實我個名都係噏唔出啊！明報記者寫何志全啊，即係。哎呀，陰公啦！你呢個好似深切反省嚇，但係佢又唔寫慢必喎，即係何志全，唔知真係。跟住佢話何麗全啦，定係何志平啊？定係咁嗱個講法就係咁。但係嗱，老實講睇到呢啲民調，我哋而家人民內亦都未曾真係去大規模做或者投資去做呢啲民調。但係對於一個會做咩？未決定，即係對於我哋一啲弱勢嘅小黨派嚟講咧。其實無論個民調開乜嘢咧，我哋做嘢其實相對咧嗰個做嘢嘅努力程度係唔會有咩變化。嗱，對於大黨你3條隊，你做完民調，覺得邊個得邊個唔得，縮翻2條或者棄保邊條，咁你就有嗰個作用嚇。或者你保皇黨點樣去即係互相阿爺點樣操盤，咁佢可以靠呢啲民調。但係對於我哋呢啲咁特立獨行嘅少數派中嘅少數派，就算你話我成個新界東話人民力量係第5位咁樣，咁又點咧？咁係咪我哋8月放假係啦，去遊埠，跟住翻嚟9月先至做咧？就好似田北俊4年前就係咁樣，係咩？差唔多冇乜做過選舉工程，以為自己贏緊啊！即係湯家驊咁樣話，成個自由黨都係。本來諗住放暑假㗎，不過後來睇到唔對路咧，而家決定唔放暑假啦。咁樣佢想放暑假。7月18號，佢放多4年啦。報完名之後放個暑假，可能8月尾先翻嚟做咁樣嘅，即係黐個線。咁我次次聽呢啲民調，我都好似聽啲風水。即係如果你話我高，咁我又係。又係咁做，唔會因為拖慢手腳。你話我低，咁啊更加要努力啲做啦。不過如果真係開出嚟嘅民調咧，你太低嘅唔好處就係咧，人哋覺得你係棄保啦，即係唔入局啦，即係要保一個最大機會當選嘅人。即係假定譬如你話你係排第13咁樣。咁13咧就棄你啦，保個11嘅民主派咧，或者第10啊、第9啊。所以喺民調上邊，如果排得比較高啲亦係一個即係好處。咁當然啊，劉勇話激進勢力從來都係低開嘅。而家打電話嚟咧，我都係話投葉偉明嘅啫。係啊，你打嚟問我，即係唔會話俾你聽投陳志全或者投邊個嘅咁樣何志全咁如果太低就唔好，係咪？但係你冇能夠控制，叫你支持者有幾多個就答真，幾多個答假咁樣啊？所以對我哋嘅影響唔係好大。咁當然你話好高嘅時候，有冇人話咁唔使投佢啦？佢夠食啦咁樣。係啊，咁仲死得。咁不如幫范國威啦，幫張超雄啦，咁樣佢哋都係有心人咁樣，咁咪仲死得？所以我哋唔會即係我驚見到個好高，我都唔敢認好高嘅，即係如果自己做到好高
咁啊，都係當古仔咁聽啦。亦都不過對，如果你話高咗或者個比較咁，對我哋嘅支持者其實都係一個鼓舞嘅作用嘅。譬如 Erica 你話喺粉嶺多咗人認識，好似好多人多咗人認識我哋，咁當然係佢係歸功於我哋嘅義工，日日舉住我哋嘅旗，日日派我哋傳單，咁佢派咗枕住派咗1個月，咁當然。即係唔識你嘅，佢都識叫我陳生啦。而家即係走過嚟同你握手，陳生唔該晒咁樣啦。咁都係一個，因為叫你萬生啊，黐線嘅傻嘅咩？唔係啊，有人叫長議員噶嘛。呢個玩嘢。不過講翻呢個就係，但係好多人仍然係睇住噶咯，叫佢睇住我支旗，快必實有嘅。係啊，我啲朋友就話好多人話快必參選喎，而家咁啊。你嗰日去沙田做風啊，蕭咧，我行過先，喂，快必喺度喎。咁唔緊要，快必最後我都會拉佢一齊幫手助選嘅。Erica 你有嘢講喎，點都留翻1分鐘俾你。夠唔夠時間啊？你講埋啦。咁啊，尋日就我好快咁樣喺屋企錄咗一個 YouTube 咧，就係講係我叫做政治 BB 班嘅第一課，就係講立法會嘅不公義，亦都引致咗即係官商勾結呢一樣嘢或者地產霸權嘅。咁就係俾啲咧真係好唔熟悉政治嘅人聽嘅。咁我知道好多啦，即係你哋都幫手啦，已經喺 Facebook 嗰度 share 咗啲 link 出嚟。咁咧，如果未 share 嗰啲咧，就唔好今晚 share 啦，因為禮拜6晚咧好多人都未翻屋企嘅，咁大家可以分散少少咧嘅時間嚟 share， 同埋咧即係假如你 share 3次好唔好啊？今晚 share 完禮拜1朝翻工又再 share 1次，即係點啊？配票咁啊而家係啊，即係其實嚟緊所有 YouTube 都要好 strategic 咁樣做，亦都要所有即係我哋嘅支持者都要好 strategic 咁樣做。咁就同埋咧，如果你就咁 send 條 link 俾人或者 share 喺你 Facebook 咧，其實啲人都未必會睇嘅。咁最好咧，大家如果真係可以同一啲政治完全唔敏感嘅人傾開，咁佢哋亦都有少少興趣去了解究竟立法會係發生緊咩事，啲功能組別究竟係乜嘢嚟嘅咧？咁即係你打開咗個話題先，咁跟住話，不如我 send 條片俾你睇啦，你慢慢睇啦，咁就會好好多咯。咁鬼惹火嘅嚇！你 upload 咗一日其實呢條片我差唔多尋晚1點幾2點先 upload 嘅，已經有6000幾人睇過㗎啦，同埋好多 comment，同埋有啲人喺台灣，即係喺台灣睇嘅，佢話你可唔可以譯翻啊？即係佢哋都台灣人都好想了解香港嘅所謂嘅官商勾結點樣嚟啦，咁樣咁即係呢條片希望大家真係幫一幫手，因為如果啲人聽過我哋解釋件事咧，都會幫到即係嚟緊我哋人民力量嘅選舉咁樣。好啦，咁今日節目時間夠啦。聽日約定你呢個圍觀林鄭月娥係咪叫做係幾多點鐘去邊度啊？3點半至4點去到鴨脷洲村嘅嗰個社區會堂。好，拜拜，拜拜。